置業做按揭的時候，銀行都會要求業主買回火險的。到底火險的保障範圍包括什麼呢？火險其實就是樓宇結構險。樓宇結構就包括了樓宇的牆壁、天花、地台等等。當遇到火警、水浸或者一些天然災害、令到這些地方有損毀而需要重建的話，就會作出一定的保障了。咁業主如果有做按揭嘅時候咧，銀行就會要求業主去買翻一份同物業貸款相等嘅火險啊。咁有時候啦，管理費其實都包含咗火險噶啦。管理費所包含嘅火險大致分為咗兩種嘅。咁一種咧就會根據翻銀行所要求嘅保障範圍啊，即係我啱啱先前所講嗰啲保障範圍啦，而去買嘅保險啊。咁就好似等同汽車保險當中嘅全保一樣啦。咁而另一種咧，就係只係保障到一啲公眾地方啊，例如水渠啦、水管等等啦。咁就好似汽車保險當中嘅第三者保險咁樣啦。咁如果管理費入邊係全保嘅話啦，咁其實就唔需要額外再買火險噶啦，因為咧保障範圍咧已經非常之足夠啊。如果真係重建嘅話，其實都係需要實報實銷嘅。咁所以多買咗咧，其實都係冇作用噶。咁若果發現真係管理費已經包含咗全保嘅話啦，咁就要盡快通知翻銀行啦，咁免得銀行咧去額外再買火險咧，產生一啲不必要嘅開支啦。咁其實大部分銀行都會送翻首年嘅火險嘅，咁去到續期嘅時候咧，就會寄信翻俾業主啦，咁俾業主續期啦。咁而業主亦都會響每年都要繳付翻一個保費去續保噶。咁當然啦，業主亦都有權去揾其他嘅保險公司去買一份火險嘅。不過咧，如果真係想揾其他保險公司嘅話咧，就要喺續保之前嘅兩三個月咧，就要通知翻銀行啦。咁同埋要將新嗰份保單嘅資料提供翻俾銀行去作為審批㗎。